Hello，我係世紀28阿 Sam 啊，今日帶大家去睇一個傾陶蟹鏈嘅3房單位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去片。入屋嘅左手邊，傾陶揀咗一個標準嘅廚房啦。呢個位置本身係做一個雙門雪櫃嘅，廚房嘅位置亦都寬敞嘅。咁啊，有部分業主佢哋可能喺呢個位置咧會做多組工作台，或方便煮嘢食啦。客廳四四正正嘅，有個對流窗。好簡單啦，梳化點樣擺啊，電視點樣擺都一目了然啦。景觀都尚算開揚嘅，咁啊望到前面嗰個國際學校啦，同埋呢一個沙田嘅河景。方向係向西南，有少少偏南嘅。自己有個網球場嘅位置啦。下邊望返自己園林，小橋流水，都幾舒服嘅。佢兩間房都係四四正正，都好擺位嘅。客廳同埋所有房間都係同一個方向噶啦。咁啊，廁所呢個廁所係有名次嘅設計嘅，咁佢就收埋咗喺一個櫃度。兩間房都四正嘅，主人房嘅套廁啦。OK， 大家參觀完呢個單位覺得點樣呢？如果想睇現樓，又或者想了解多少少資料嘅話呢，咁可以喺呢一個位置嗰度聯絡我。咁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我嘅 Facebook。咁啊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啲仔女都大晒啦，咁我都可以出返嚟做嘢啊！其實呢區我都好熟啊，我都應該得嘅。喺呢度做白紙呢都唔驚，會有人教你，仲唔使擔心自己一個人食 lunch 㗎。仲諗咩啊？我哋得，你都一定得。加入旗袍，展開2次人生。